香港零售已死，香港版微信女未完。大家好，我係小心，呢個 channel 係關於美股同玄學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咧，可以訂閱嘅。咁如果想知道 update 嘅美股資訊咧，可以訂閱我個 Patreon 嘅。咁我本身書《美股通勝2026》咧已經係出版咗啦。如果你想拎到咧，可以裝 Patreon 嘅。咁香港零售已死咧，都唔係第一日嘅事情啦。再加上拼多多咧已經係四圍咁樣增設智能櫃，地下商鋪咧又點會有運行啦？再加上咧，而家係食肆咧，一樣係好難做嘅，日日咧都有即係鋪頭執笠嘅新聞啦。咁不過我今日咧就唔係想講呢個話題，而係講版微信女咧變咗小紅書男，即係日日咧叫大家買鋪嗰個根叔啊嚇，唔係愛回家嗰個根叔啊，而係李根興。咁商鋪價錢咧腰斬咗50%啦，根叔叔其實已經係令到唔少人咧蝕到攤攤腰。咁香港戰場失敗啦，就轉戰大陸。嗱，我唔知呢段影片咧有幾多個大陸人睇啊，但我真係好想你哋知道咧，都要好小心呢個人啦。其實李根興喺 Facebook 上嘅李根興破產組咧都有過千個會員㗎啦，即係雖然唔一定咧個個都係苦主，咁但係咧你諗都諗到啦，即係有好多人咧都係深受其害。咁其實根叔又晒林寶堅尼啊，又講自己幾成功幾有錢啦，我就覺得如果你賺夠，你不如真係早啲返屋企休息啦，就唔好水完香港人，又水班大陸人。